日就同俊靚嚟呢個鹿頸坑嗰度攝間嘅，咁就即係我自己好中意俊靚，因為好自在嘅，同佢哋一齊，又冇 target 要搣啦，又冇特別想要影啦，只係好隨意咁去享受嗰個大自然。又係好雀躍，好多古屋啦呢度，又新又舊，好大條村啊都。自從再上個禮拜去完叫做雙龍石澗行之後呢，咁嗰個右膝頭哥就出現狀況啦，咁所以上個禮拜呢，我就唔敢再去行澗嘅，但係今個禮拜我又想試下睇行唔行到，係啦，唔知行唔行到呢？行緊去鹿頸溪。我以前真係好唔中意行坑啊溪啊，因為又濕又滑，又麻麻地靚，又冇瀑布，又唔大水，又冇水浸，總之好多缺點。但係而家好多地方都去過，咁咪度度都去下啦。呢度鹿頸坑又未嚟過。呢個壁有啲難度，我就喺我嘅左手邊咯，佢哋就喺右手邊嗰度做。佢哋喺下邊嗰度，預備上緊嚟啊！睇個企個位，非常之唔易行，因為濕濕滑滑啦，係啦。不過一路行咧就好多呢啲石頭，好似砌咗啲釘啊，嗰啲壩咁樣樣。行完呢條鹿頸溪非常困難，你睇下呢度幾好行，成個平藍石澗咁起身喎。我頭先啦，呢度又消散。所以我哋穿林經過好多樹林啊、密林啊。而家就嚟到橫七股道，準備行去皇家石澗嗰度大休。講個秘密俾你哋聽啊！我自己好唔中意行密林啊，好簡單，因為通常影唔到相，又睇唔到風景。但係呢，其實好多山友呢係好中意行密林。咁頭先我哋就穿林啦，左穿右插，揾嚟揾去，咁咪去到呢個橫七股道，然之後就準備去平家石澗嗰度玩。好開心啊！嗰個終於有水可以浸。又你㗎？點解你？喂，小朋友，喂，喂。
嗱，仲未落雨，天氣真係超熱嘅，冇辦法，逼住呢就同呢隻小哥基呢一齊喺度浸水，咁咪好有趣嘅嚇。浸完之後呢，你發覺自己身上都好多狗毛。天文台話12點鐘有大雨，果然非常準啦。喺呢段時候就係好大雨，我哋就預備走啦。1點鐘啊，超級大雨，我哋喺橋底嗰度避雨。好啦，雨勢有啲，我哋而家腰斬嘅旅程走啦，應該。好啦，而家就開始離開啦，去鹿頸嗰度坐車走啦，因為落雨，落完雨好鬼靚啊！我就好中意呢條村啊，都好多屋啦，同埋好多雀仔聲，係啊，好多聲音啦，又有蟬聲啦，真係好鄉村覺得。前面有啲紅樹林，好靚。我聽到好多聲音，唔知我哋等緊車喺巴士站嗰度，真係好靚。咁我哋分咗2批啦，我就同一啲朋友就沿路出返去鹿頸坐車走，有啲朋友就行去南涌嗰邊，再行去沙頭角嗰度坐車。咁最開心就係今日膝頭哥係頂得順嘅。